真係幾靚。打交打交，我話你搭好高鐵好叻嘅咩？Yummy des，我哋而家搭緊高鐵去廣西桂林。一般桂林嘅遊玩方式係先去桂林，再去陽朔。但係因為陽朔逢禮拜六會有金龍巡遊表演，而我哋出發呢一日啱啱好係禮拜六。呢度係我哋4日3夜嘅行程安排。為咗睇金龍巡遊表演，所以我哋會先去陽朔玩2日，之後再去桂林。因為今次我哋會帶埋屋企兩老，佢哋一個係食肉獸，一個係多動症，所以我用咗好多時間去安排行程，希望兩老玩得開心，食得開心，唔會太辛苦。咁睇下我哋同兩老食咗啲咩，玩咗啲咩，同埋發生咗啲咩烏龍事一片。好啊！你唔係話你搭好高鐵好叻嘅咩？係啊，又唔係喎。喺西九龍站可以直接搭高鐵去桂林西站，唔需要轉車。因為我哋要去陽朔，所以我哋會喺西九龍搭車去到廣州南站，喺廣州南站再轉車去陽朔站。禮拜六超多人，多人到癲。我哋嘅領導人得呢個人識得用大陸啲軟件啊，好叻啊！佢而家幫我哋 call 車啊！媽咪你叻唔叻啊？叻！我哋大部分時間都係 call 的士作為我哋嘅主要交通工具。又一間呢啲雜驗嘅鋪頭，震嘅石頭。老豆唔好咁多聲去。嘈交，打交，唔好嘈交，直接打交。有髮簪，有銀嘅髮簪，好靚嘅花花同埋木嘅髮簪。嘅三隻啤酒魚，竹筒雞再加竹筒糯米飯，現場新鮮炭烤竹筒飯。呢一餐味道總體不過不失，冇咩特別記憶點。出餐速度快，環境乾淨。超多人 ，weekend 都咁多人，5日點算？行啦，就行啦。人民幣20蚊景點取景處，噔，似唔似？似地嘅。在心中啊嘛，有好多呢啲竹筏喺度俾人影相。成為20蚊一個，有冰沙，竹筒冰沙，太熱啦，超級熱！我哋入咗間飛飲嘢同埋食雪糕。同日本啲抹茶有啲唔同。抹茶係有啲假嘅。呢一杯係桂花 Americano。睇佢塊面濕啊！好冇味啊？好影喎，好多呢啲以前嘅建築物啦，但係其實都係買啲好現代化嘅嘢，好多銀色鋪啦。我哋而家搭車去陽朔西街啦。搭咗1個鐘車，我哋喺興平古鎮到咗漁農村啊！我哋今晚要睇金龍巡遊，我哋去 check in 咗先。你真係好笑。嘢啦！呢啲屋好似長洲嗰啲巷仔，有圖啦，有老人家啦。點解冇狗嘅？應該有狗嘅喎。你狗。狗。拜拜。我哋住呢個漁人碼頭精品客棧。嗱，你上到去睇下係咪先？極速影下爸爸媽媽嘅房，玄關2張床，電視 in 可以睇到河景啊！真燈好靚，俾你睇。真係幾靚。呢個景望出去超靚咯。哇，好大咁啊！有個露台啊，呢度都睇到啊！我哋呢度個景闊落好多。係啊，幾靚喎呢度。呢間客棧喺最角落，所以我哋望出去嘅景色係好開揚嘅。加上呢個獨特嘅喀斯特地貌，我哋好似住喺群山之中啊！
早上仲有霧氣，好似仙境咁啊！魚龍河邊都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客棧，位置唔同，價錢都會有所不同嘅。呢度有張大床啊，啲床單呢就係咁啦，鋪床都就係咁啦，眼見所及。跟住呢，冷氣有少少舊嘅，不過風力都 OK。呢邊就係河景啦。今晚個金龍巡遊呢，應該就會喺呢度經過嘅。呢個價錢 OK 啦，跟住有個露台仔啦，個前台係咁同我哋講，唔好太多人企上去啊，搞到我好驚。呢度係洗手間啦，都係有個星盤、馬桶同埋呢個浴室，好簡陋。洗頭水同埋沖涼液二合一，應該就乾淨，只不過有啲水漬，大致係咁啦。個景咯。早餐喺呢度下邊食，佢送咗4份早餐俾我哋。我哋住呢度4樓。我哋民宿係直接可以睇到表演嘅，都有好多人喺河邊嘅餐廳食飯睇表演。航拍機滿天飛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我哋民宿天台望出去嘅景，隔離呢啲呢就係要俾錢上去嘅。又迷紅橋。另外都可以購買魚龍橋上嘅觀賞飛，人民幣108元，每次表演只有80張飛，售完即止。呢個呢就係我哋間房影出去嘅景。可以啊，俾錢就得噶啦。大家係咁樣睇靚啲啦，你坐喺度乜都睇唔到。海船上面真係係咯，冇錯啦。另外都可以課金，坐喺金龍度，即係坐喺竹筏度，唔同位置收費都唔同噶。我哋4個一致認為冇需要俾錢去做金龍，遠處睇全景係最靚嘅。撳電話，嗱呢對傾緊偈，呢對有傾偈嘅。喂，又撳電話。龍尾終於出現咗啦！佢一邊嘅貪食蛇。係咯。龍頭走開去龍尾。呢度有個島仔，跟住兜一個圈返嚟。成個表演都有中文解說同埋英文解說，我掛住影相都冇乜聽佢喺度講緊啲咩。表演去到尾聲會再放一次煙花，煙花船喺我哋住嘅客棧隔離好近。我哋呢間客棧好好嘅係可以睇到遠景，又可以睇到近景。見到爸爸媽媽係咁拎部相機出嚟影相，就知道佢哋好中意呢個安排。好靚，我認真。我哋呢個位真係無敵咯，認真。嗱，我當你400，1萬円都唔使喎。係啊，400蚊買8000嘢。好熱啊！睇完表演，我哋過咗隔離餐廳食飯。我哋叫咗3個標準桂林菜：啤酒魚，啤酒魚係好味嘅，魚肉好新鮮；蒜蓉炒通菜，田螺醬，田螺醬有好重嘅紫蘇味，但係超級無敵油啊！佢哋嗌咗得桂林先有嘅啤酒，叫做離泉1998，好淡味。